講起呢個教練咧，我知今次呢個台灣之旅咧本身你應該都有教練跟住你去喎，但係最尾得翻你一個喎，咁啊點解咧？唔係呢個我可以啊，你會我疏忽嚟嘅，問下嘛。係我疏忽嚟嘅。大家好，歡迎嚟到英會 Talk 第8集啊！第八集，喂，我係高 Sir，我係 Alan Sir，我係林 Sir。好啊，諗一諗自己叫咩名啊嘛，太耐冇拍啦，林 Sir 應該。因為今次呢條片咧，應該就係經歷喺我哋 YouTube 事件之後第一條嘅長片係嘛？係啦，so far 直至而家呢一刻咧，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係未恢復嘅。咁大家咧，有新嘅 channel 啊，有新嘅 channel。大家快啲 mark 低我哋新嘅 channel 嘅 ID 咧，就係 @EAFencer。係啦，爭少少字啫。以前係 EA Fencing，依家係 EA Fencer。進級咗，進化咗。係啦，冇錯。希望我哋 subscribe 數都係進級下，以前得會㗎，會進步啊！我哋係啦，多過零。都好切合，即係我哋今日請嚟嘅呢個嘉賓啦。咁我哋呢個嘉賓咧，即係如果有啲認識佢嘅同學仔咧，都會知道佢成日都有句説話叫做 Be Better 嘅。咁啊，不如高 Sir 又介紹下先。係啦，咁今日我哋請到呢個嘉賓咧，係一個佢70歲先至開始學劍呢個劍手。可能70歲呢個年紀咧，對於好多人嚟講，哇係一個好似好冇可能性嘅一個年紀。咁但係佢咧喺我哋嘅帶領之下啦，又俾我哋見到佢有好多嘅可能性。咁佢目前咧係一個香港排名第70歲組嘅第2名嘅一個劍手，嚟緊會唔會變成第1咧？我哋就邀請阿 Ben。好，歡迎，先揸我手先。係，多謝。好，清楚。小心啲事。好，請坐。係啦，咁我哋今日邀請到我哋其中一個學生阿 Ben 啦。咁我就想即係開始咧，就想你可能都介紹多少自己先，俾大家觀眾都認識你多啲。係。好，俾掌聲阿 Ben 先又。好嘢。你可以介紹自己啦。其實我自己喺70歲攞到支劍咧，係因為好偶然一個機會啦。咁因為我喺一大坑東嗰個有一個社企嗰度咧，係幫細路仔補習嘅。咁但係其實佢嗰個社企咧係幫老人家咧係有2樣嘢。第一個咧就係幫佢哋唔好咁易跌倒啦，同埋整牙嘅。咁喺幫老人家唔好咁易跌倒嗰陣時咧，當嗰陣時咧就係佢哋就有個社工咧就係嗌不如舉辦呢個運動咧，就係擊劍啦。咁係嗰個時間係第一次接觸呢個擊劍嘅呢個運動。嗰陣時係唔會諗住自己可以有機會玩到呢啲運動噶嘛。咁係嗰個時間係接觸到咯。咁好自然咁即係就一路係咁打落去咯。咁樣諗翻起最初開始嘅時候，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都唔知阿 Ben 你自己記唔記得咧？就係當初係我同埋阿 Alan Sir 一齊去嗰間社企嗰度嗰個活動室度同你上堂啦。咁嗰時候我覺得好似有3-4個學生嘅。係啦，3-4個好細嘅環境啦。好細嘅環境。然之後仲有啲水喉聲對隔。喺隔離驚嘈啦，係啦。咁嗰時候咧就因為你喺嗰幾個參加者入邊應該係最大年紀嘅。咁嗰時候我唔知係咪，應該可能差唔多。睇落唔似啊，我係最後生。睇落唔似，因為我一路以嚟咧認識阿 Ben，我都以為佢係大概可能50零歲嘅就真係。後尾我好後期我先知，原來你係過咗70。係啊，呢個都係好正嘅。咁講翻嗰時候上堂，唔係咁你後 keep 到啊嘛，體格又有啊。係啦，咁嗰時候我比較印象深刻嘅一件事咧，就係可能我哋會用啲可能速度梯嗰啲做練習。係啦，咁嗰時候咧就根本上好似你有啲kick 啊，係有啲 kick 嘅，高 Sir 你可以直接啲嘅，係啦，有啲 kick 嘅，接受力好高啊。係啦，就有啲 kick，咁我覺得哇，會唔會都好似可能要多啲時間先至可以適應到啦咁樣。咁但係後尾見你都幾投入，又慢慢為我哋俾呢啲挑戰你都完成到喎。跟住諗翻起去到而家，可能去到參加過好多嘅大賽啊咁樣嘅，好過唔同地方咁樣，都係一件幾感動嘅事嚟嘅，我覺得係。自己都估唔到，其實我而家睇翻啲自己啲 video 咧，都發覺係即當睇翻上個禮拜嘅 video，都係發覺自己需要進步邊啲即係有幾多空間要進步。其實睇翻最早嘅 video，我哋係好即係根本係唔識打啦，同埋啲腳步咁。
即係證明一句咧，就係、其實你不斷練習咧，你就會不斷進步㗎啦。咁嗰陣時開頭以為你好簡單嘅動作，我啱啱介紹我啲朋友過嚟打，其實我話你喂唔好以為嗰啲打好簡單動作好容易，其實開頭嗰啲我一睇話好似跳飛機咁樣，其實都係有挑戰㗎即係呢個都係一個經驗啊。咁阿 Ben 除咗劍擊之外，本身有冇玩其他運動咧？我細個係踢波嘅。其實係我都想去再參加去踢波㗎，唔係踢波、籃球啊、乒乓波嗰啲細個啲運動，其實我哋細個都有接觸到嘅嚇。雖然即係當然條件唔係咁好咧，但係學校都有呢啲運動俾我哋嘅。我就足球，我踢波，我諗踢到廿幾歲我都有踢㗎嚇。咁你依家就冇踢啦。冇啦，係因為工作關係冇好多運動都冇啦。只不過我又 keep 住跑下步啊，同埋行山咯嚇。喺疫情嗰時咪行山咯嚇，或者行山嗰時係會維持到一啲身體狀況好啲啦。咁如果即係講到工作上比較忙，都捨棄咗其他運動，但係劍擊咧你就可以堅持到，甚至去到可以出國打比賽喎。即係我諗呢樣嘢都對，係咪對你本身一開始學有冇預計到咧？即係冇預計自己行咁遠咧？冇㗎，係自從係打即係劍擊知道原來係可能好接近嗰段時間已經有比賽啦。咁咪不如試下啦。咁發覺其實都係呢個過程嚟㗎嘛。你打劍原來都係你要出去參加多啲比賽，你先至積聚多啲經驗啊！咁咪唔經唔覺咪一次又一次去參加呢啲比賽。咁如果因為你參加，對於我哋嚟講唔係好大壓力嘅，只不過係諗住改善自己啊，同埋希望可以做好啲啦，咁先至參加比賽。咁你諗住成日諗住一定要贏咧，咁或者我未必參加嘅嚇。講起比賽，因為最近要提翻呢個，因為對上嗰一兩個禮拜先至喺台灣翻嚟啦，參加咗個台灣嘅 World Master Game。係啊。咁就係好唔簡單嘅。係好唔簡單，成個旅程啊真係好多事咁樣。咁就攞咗第3名係嘛？係啊，叫做攞到個銅牌啦。犀利！喂，可唔可以分享下嗰時候個比賽啲經驗啊？可能去到嗰時候嗰個 setting 係點樣樣？其實喺未去之前咧，係佢哋嘅參加組別咧就係有成8-9個人嘅，咁臨時咧可能得翻最後得翻五個人參加。因為咁變咗嚟講，咁佢哋又係雙銅牌嘅，變咗嚟講我就比較容易就打到去 Final Four 咯嚇。咁都唔容易嘅呢個。起碼贏一個。係啊。同埋你贏咗好多。咁嗰場我真係好，嗰場我係好開心喎，因為我係做到晒。高 Sir 話俾我知應該點做，我淨係吉佢隻手吉咗4-5劍，我係好有滿足感嘅喎。細個幾犀利呢件事，因為去到呢個年紀，即係我諗好 appreciate 一件事就係、即係我都有 keep 住留意住嗰參加者嘅名單，即係本身可能去到某個位咧，佢剩低7個人，去到報道嗰時候剩低6個人，真正開波嘅時候剩低5個人。即係有一個人係報道咗之後，中間玩唔到啊嘛。係啦。唔係佢唔知點解佢可能整多個名單，整多好多人。咁但係其實臨尾嘅咧，主要其實都係泰國兩個，嗰兩個泰國係應該係國家隊嚟嘅，因為佢全部都係 Thailand 嘅制服嚟嘅。咁台灣有位咧就係佢係打咗40年嘅教練嚟嘅。咁即係我係其中一位咯。咁以年資嚟講，我係即係最新。台灣嗰個係咪就係上次你喺香港遇到嗰個？係啊。咁你今次去佢哋認唔認得你咧？開始？佢哋唔係好認得㗎，佢都唔係好認得㗎。即係佢唔記得，因為佢哋反而記得其他
70歲多啲，因為我始終我都係新啊嘛，佢哋70年，佢哋可能打咗幾廿年都係嗰班對手。每年都見到係，即係變咗突然間有呢位邊啊，死啊！打多幾年就記得你啦，係啦，打多幾次。慢慢大家啲對戰嘅選擇又變下咁樣樣。咁呢個因為呢個壯年運動會啦，都係一個世界級嘅賽事嚟嘅。除咗你劍擊之外，你有冇去睇其他運動？親身就冇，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咁但係佢有個 Apps 㗎，你入去睇咧，有啲100零幾歲啊，又即係好佢哋好推廣嗰啲年紀大嗰啲，有一個係同阿黃仁勳訪問 NVIDIA 嗰個咧，同佢訪問係104歲嘅羽毛球手嘅。佢係成身仲係有 muscle 嘅喎，咁我唔知佢係真係有冇係咪100歲呢個104我唔知啦。咁但係其他有啲係102歲啊，呢有個泰國標槍贏咗幾面金牌喎，標槍啊唔係賽跑啦，有個80幾歲嘅阿婆啊，又唔知128啊嗰度。好多㗎，我哋70歲係年輕㗎，其實喺個 group，所以我覺得好後生啊，係只不過好佢唔知點解宣傳得唔係咁即係咁多啦嚇同埋亞洲可能即係喺台灣度係舉辦啦，咁佢就唔係。即係太多其實好似泰國啊，或者日本啊，甚至國內啊，都好多年長嘅運動員嘅，我相信嚇。不過唔知點解就唔係咁多去參加啦嚇。不過其實呢個咁嘅運動會咧，佢4年先舉辦一次，仲要係呢4年先至啱啱喺亞洲。其他以前就係由即係美國啊、歐洲嘅各地方，所以好難得嘅機會。所以我就見到咦，不如去參加啦咁樣嚇。咁幾好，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寶貴嘅比賽經驗。係即係而家真好寶貴經驗係離開香港呢個地方去再參加比賽。係啊。咁你嚟緊有冇話喺劍擊上面有咩目標咧？繼續打好啲咯，進步咯。啱嘅。係啊。以前有冇其他運動或者係咯？有冇試過出國去比賽咧？我有嘅，其他有一種棋咧叫 backgammon 咧，其實亞洲嚟講係日本最高嘅嗰啲backgammon 咧，其實係一個最古老嘅 board game 嚟嘅。咁係啊我哋中國係維持到去清朝，喺清朝就其實唐朝已經開始有 backgammon 㗎啦。backgammon 係一種喺中亞傳過嚟嘅一種 board game 啦。咁好唔好彩喺清朝就俾清朝係禁咗啦。紅樓夢都有提及㗎，中文叫雙陸。咁呢個 game 喺世界上啊好多都又係好似打劍咁，但係佢哋又係用腦嘅。咁呢種運動咧，佢呢啲叫運動㗎。喺日本啦，我去日本打過啦，喺美國我都打過嘅。瑞士我哋去打過嘅。咁佢哋就即係Geneva Open 啊、Japan Open 啊、有一次我喺美國打叫 Michigan Open 啊，咁佢哋都係公開賽去打嘅。我都有一個人去打呢啲比賽嘅。不過即係去咁 sporty 真係要出衫，即係出成身汗嘅咧。咁真係呢次係第一次。哇！咁啊 Ben 都係一個真係中意諗嘢人喎，即係你都真係好啱打重劍，因為我哋都會話咧3隻劍可能各有特色啦。咁重劍比較多就啱一啲有耐性啦，中意諗嘢嘅人去打嘅。其實我耐性我唔係咁好啫，只不過真係啦。咁呢個係就真係我覺得佢係可以訓練到我耐性嘅一種運動，因為之前之前打好早比賽我成日都係輸
好冇耐性。冇耐性咯嚇，啲教練喺後邊唔好衝啊，唔好衝啊！你哋係真係冇好好聽教練嘅説話，所以今次我執行到喺台灣比賽，我有執行到嘅咁其實我好滿足㗎呢場比賽。咦，講起呢個教練咧，我知今次呢個台灣知道你本身你應該都有教練會跟住去喎，但係最尾得翻你一個喎，咁啊點解咧？高 Sir 唔係呢個我係我我以為你會我提疏忽嚟嘅，問下嘛，係我疏忽嚟嘅，認識因為我就即係諗住即係因為之前咧我啲朋友啊嗰啲咁樣即刻可以攞到 visa 啊嘛，咁但係喺個零月前咧我就話差唔多要攞 visa 啦，咁去做 visa 先知道咧係如果喺大陸出世嘅香港人咧都要等1個月。咁但係嗰陣時已經咁嗰陣時佢就話，因為佢有幾個 show 啊，台灣嘅同埋今次嘅運動會咧，佢話係如果你喺大陸出世嘅咧係要成個幾月啊，所以經驗唔夠啊經驗唔夠啦，咁啊變咗我自己都有高 Sir 就臨時臨急去唔到咯嚇。所以出國打比賽唔容易啊，因為我諗都真係好多變數啦，即係無論係自己，我諗最簡單由自己啦，可能你嘅裝備點樣去到嗰度啦，跟住你嘅教練啦，或者可能你嘅親朋之後去睇，去到當地要適應個環境時差，跟住可能再去調整狀態打比賽咧，都係一個好艱難嘅事。咁所以我覺得攞到獎都唔容易。係啦，更加突顯到個 band 夠犀利啦，係即係比較大嘅年紀啦，咁去國外打比賽都攞獎嗱，咁真係好鼓舞啊！呢件事都好難得。係㗎。不過我諗即係課阿 Ben 啱啱聽到你前面有講話你廿幾歲左右啦，就即係嗰陣時都仲有踢波啦，跟住可能之後做嘢可能停咗叫做認真去玩啲運動或者興趣，可能一大段時間係嘛？你做嘢嘅時候，咁直到你幾時開始覺得我都想 pick up 翻啲興趣，可能一開始玩 backgammon 先咁樣，跟住再玩劍擊，咁中間嗰個轉變係點樣嚟嘅咧？其實都唔係轉變嘅，咁因為你細個係其實係中意踢波㗎嘛，咁你自不然你有陣時睇下波啊，或者係注意一啲運動有關嘅嘢啊，咁當日一日你係可以親身到自己真係參與做到呢啲運動嘅時候，而自己真係做得到嗰陣時候咧，你好自然就發覺係可以去好開心，可以自己參與得到啦。咁你自己參與得到嗰時候，你就會擺時間落去做呢個運動啦，同埋或者係真係興趣嘅問題啦。咁發覺真係因為呢個運動亦都可以訓練個耐性，同一時間其實亦都可以 aggressive 㗎嘛。咁對於或者我嘅性格其實係我雙子座㗎嘛。其實我除咗 aggressive 除咗都係星座台。咁變咗嚟講係好適合我嘅性格嘅。因為有好多可能成年人啦，佢哋去到投身社會之後，可能俾份工帶住走，跟住可能眨下眼就10幾20年啦。跟住又或者有啲女士話佢哋做咗全職媽媽，咁啊可能都10幾20年，可能會擺低咗自己嘅一啲嘅運動啦同興趣。咁如果對於即係呢啲嘅朋友仔，你會唔會話有啲咩 tips 或者有啲咩建議可以俾佢哋都鼓勵佢哋可能隨時可以又開展翻自己一啲嘅興趣同埋嘢。其實多啲而家其實個個都碌到電話，咁如果你之前或者係因為工作或者係某種嘅原因而你冇咗冇乜機會去以前參與呢啲你中意嘅運動或者你中意嘅嗜好咧，你不妨去真係有啲決心啦，去執行，去試下，去玩下，因為或者係有陣時人生就係咁樣，咁你就可以去揾到你自己嘅另外一樣嘢咯。我覺得即係唔好失去每一次機會。好，都講既然講到工作嘅部分啦，咁我咁啱見到呢件衫有個 logo 喎，
咁或者介唔介意分享下你係即係大概本身嘅工作係做啲咩咧？其實我係亦都係廠佬嚟嘅。其實我做廠都做到好多年㗎啦。咁而家我就唔需要去兼顧工廠個飯啦。但係我哋係主要嘅生產好有運氣啦。咁我哋仲生存到啦，因為其實好多行業已經喺香港淘汰㗎啦。咁但係我哋仲係有班好嘅同事啊，咁令到我哋公司仲喺度運作緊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喺觀奇探索，其實都係我哋嘅註冊商標嚟㗎。咁係喺生產我哋嘅 educational toys 啊，咁喺全世界我哋都有賣㗎。咁其實雖然我呢個年紀好多人都退休，但係我仲係需要返公司㗎。其實我每一日我都要分配我嘅時間呢，係公事啦，同埋其他嘅嗜好啦嚇。咁我最緊要就係唔好放棄自己嘅中意嘅嘢咯嚇。咁呢個我喺工作上其實都嘥我好多時間㗎嚇。咁有冇諗過退休呢？係咯。我有諗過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我退休可能好悶，自己處理得唔好啦。咁而家咁我係唔好講我半退休，但係我可以將我啲時間運用得好好。有邊啲時間去工作？其實我24小時工作嘅。因為我當我有時間就碌電話睇 email。或者通知啲同事有啲咩事情要搞啊乜嘢嘢咁其實當然啦，而家咁方便有 email 啦。咁你而家平時啊咁，就算我打完劍飲杯水嗰時，我都有時 check 下有啲咩事你見過啦。咁所以其實係咪半退休咧？其實我唔知係唔係叫做半退休咯。不過我覺得就係我好有運氣，有啲好好嘅同事幫到我哋嚇。咁呢個係最重要嘅。哇！咁樣聽都好忙喎。咁樣突然之間令我諗起咧，你都有同我分享過，你有唱粵曲呢一樣嘢喎。喂，係喎。我都諗起。所以阿 Ben 真係好多才多藝。講翻兩句先。係嗱，我呢我粵曲嘅第遲啲我要派飛俾你嘅。使唔使有宣傳啊？你都要拎喺度。粵曲嘅純粹呢啲嗜好係好個人嘅。都要去睇嘅，你出得 show。係啊，出 show 係好細件事。但其實幾時開始嘅咧？又係我諗唱咗7-8年㗎啦。係啊，因為好細個係即係細個係聽粵曲大咁樣。我哋嘅年紀，當我哋喺工廠做嘅時候呢，係嗰陣時喺70年代，你哋未出世啊？係差唔多出世。啱啱差唔多出世。 70年代嗰陣時候，一個工廠呢係幾百個女工喺前邊呢，佢哋當全部開收音機開到最大套一個台呢，係乜嘢你都聽到晒嘅。咁因為嗰陣時係淨係得粵曲啊，同埋一啲國語時代曲嘅。咁變咗嚟講咧，細個係聽到啲粵曲嘅，嗰陣時係冇興趣嘅，係好厭惡嘅。但係大個你年紀咁上下，你就會突然間會發覺欣賞到粵曲嘅。所謂大我哋自己都要唱戲啊！過多幾年差唔多，確定啦。咁即係粵曲係只不過即係比較一種，亦都係鬆弛嘅方法。其實我仲有一樣嘢㗎，係我學二胡㗎。我玩二胡㗎，係啊，所以我係好多嗜好㗎。我成日都覺得二胡好勁，因為兩條線就可以拉到好多音出嚟。二胡係啊，二胡其實二胡係好難㗎，好難㗎。其實係尤其我亦都好多謝我嘅二胡老師啦。因為我二胡老師係其中一個呢，可以將二胡
玩呢個古典音樂嘅。哇！咁真係好勁。係啊，佢係可以將啲係啊，好勁㗎！佢係其中一個即係香港一個怪傑嚟㗎。佢唔係因為佢係 actually 佢係拉小提琴嘅，係坐喺前面嘅。喺樂團坐喺前面嘅。佢首席嗰幾位啦。咁但係佢呢個佢最中意係拉小提琴，但係佢工作需要就教二胡。咁我哋兩個夾啦，所以係兩個佢成日都係形容下北韓學院嘅。北韓軍事學院係咁真係操到我哋好。我而家拉緊係8級嘅。二胡音樂都係好似鋼琴咁樣。係啊，中央音樂學院派人考㗎。最高係咪得演奏級咧？我諗我唔知8級同埋演奏級有乜分別啊？即係當然鋼琴嗰啲就係 diploma 啦，演奏級 diploma。二胡我唔清楚啊，但係8級都係。咁你可以自己拉自己唱。我覺得阿 Ben 應該抽個時間咧，攞個二胡翻嚟啦，因為我係想拉，或者你哋同埋攞埋副牌翻嚟教我啦。因為我係想試下玩二胡咯，真係好勁啊！因為兩條線可以。係啊，兩條線同埋佢毛筆係完全靠 muscle memory 㗎。係真係好勁，你又唔知撳邊度冇嘢睇啊！我唔知點撳嗰啲人。二胡係一個 challenge 嘅，所以點解我係即係成日話 to be better，因為係你永遠咁，我哋唔係職業咁一個禮拜你都係去上一次堂，咁但係你其實咧同擊劍一樣嘅，你唔不斷練習咧係唔會有進步嘅。樂器你嘅我哋嘅即係譬如玩 backgammon 啊嗰啲棋擊劍一樣，你唔不斷練習，其實進步唔會好多嘅。所以點解我哋參加比賽啊或者乜嘢？因為先至多啲練習，你先至知道自己嘅缺點啊，或者自己嘅弱點喺邊度啊，你先至去改善。同做人一樣。所以點解我中意打劍？聽到好多唔同嘅愛好啦，又即係知道不斷都係用一個心態，就係諗再做得好啲呢個。係啊，其實呢個其實to be better 係一個幾好似好簡單，但係如果好似你諗下，你練一樣嘢，每日練好一樣，咁你一年你係可以某一樣嘢可以改變，即360樣嘢喎。你諗下你嗰個改善嗰個程度係會係好多㗎，係就每一樣嘢都係包括你嘅嗜好啊，你做人啊，或者你嘅生活嘅點滴啊，都係嘅，健康啊咁都係嘅。你唔好即係有呢個咁樣嘅即係有呢個咁樣嘅 model，咁就可以有個目標去做咯。即係我哋咁睇咧，即係認識咗你啦，同埋認識咗其他大師班嘅同學仔咧，即係令我有個諗法上面改變咗，或者即係啟發我多咗咧，就係如果無論咩年紀開始學一樣新嘅嘢啦，無論係 fencing 或者各方面嘅嘢，即係你諗你而家呢個年紀，你可能會諗，喂，好似好遲開始喎。喂，你睇下嗰啲個 master game。喂，佢哋80-90歲都係咁，你冇睇佢跑啊？你要激佢，有啲人話有一個跑步好勁啊！真係400米係嘛？冇記錯。係啊。有下次話勁快。所以我70歲，我覺得我都係嗰個後生嘅喎。你後生佢20年。所以即係唔好話揾年紀去限制你自己啦。即係以前可能啲。科技未咁進步啊，同埋即係嗰個社會環境唔係咁完善啦。咁而家真係藥都靚啲啦，係嘛？咁所以其實真係可以咩年紀都可以試嘅。我諗
其中一樣嘢喺阿 Ben 你身上學到嘅心態咧，因為今集點解想訪問你咧？都我哋之前都有幾個教練喺度傾咧，其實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嘢，因為我自己即係我今年年尾30歲啦，咁我自己心態咧有陣時我都會反思自己係咪太早有種認老嘅心態咧，因為其實我對比你咧，其實我有陣時我嘅心態仲老嘅，因為咧我會覺得可能去到就嚟30歲啦，好似好多嘢都即係人生好多嘢都試過啦，我成日都覺得自己跟住早嗰排咧我就同啲 friend 去澳洲，跟住我個 friend 就講一句説話好深刻嘅，就係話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去旅行咧，開始淨係識彈啦。即係咧，我哋去旅行就會話，澳洲啲嘢冇香港咁好嘅，跟住酒店咁嘅 service，俾啲咁嘅錢，俾啲咁嘅 service 我。睇啲阿叔嗰啲啊。係啦，開始有啲阿叔嗰種感覺，就係開始乜都會彈啦，乜都係即係好似唔夠好咁樣。咁但係近排即係我就有個轉變啦，我就諗住報個劍擊比賽啦，一來我自己都想試下，又好似你咁樣，唔好諗得太多即係包袱嘅嘢啊，不如都試下練多啲，係啦，做咗先啦。第二，我又同佢哋啱啱報咗毅行者，都唔知抽唔抽得中啦。佢冇諗太多，冇諗埋我哋，一夜報。係啦，我淨冇諗啊。佢冇諗太多啊！真係。我問都唔問佢哋。一夜報啊！交佢哋名，我哋4個報咗上去，不過未知抽唔抽到。咁我覺得呢個心態就真係好緊要啊，因為有陣時好多時候都係學你話齋啦，好多我哋自己限制咗自己嘅。係啊，即係其實反而放開個懷抱，好似細個中意踢波咪去踢咯，咪去玩咯。咁樣去 explore 嘅人生，我覺得係會豐富啲，同埋就好似你咁樣，好多嘢可以同你分享到咯。所以我 appreciate 呢個經驗㗎。其實咧係人生係不斷學習嘅嚇。其實我哋識嘅嘢都係有限嘅。我哋即係唔好俾一啲嘢規範我哋。你諗下，真係因為我做嘅 product 係其中一樣係天文鏡啊。咁係有機會我喺大陸嗰陣時都有去要試㗎嘛，揾啲天文鏡試。當我真係睇即係去睇到即係睇到一啲星嘅時候，你就會即係聯想，喂，你人真係即係好渺小啊！真好渺小，同埋咧，你好多嘢其實我哋連個海底啊，好多嘢我哋都未清楚啦。而家呢個世界其實好多嘢，地球都係好多人去睇個表面啊嘛。個地球核心同埋海底好多嘢我哋都未清楚。唔好話講個 universe，唔好話講個宇宙，我哋好多嘢都唔知嘅嚇。喺我哋只不過喺幾百萬年或者幾十萬年人啊，或者幾十萬年前嘅一段仔，即係嗰個喺個 flash。咁你諗下，我哋係乜嘢嘢嚟呢？咁所以芝麻綠豆嘅嘢，我哋就唔即係其實我哋應該係要即係唔應該睇啲好濕碎嘅嘢。其實好多大道理，其實反而嗰啲大道理點解會係大道理？其實佢反而呢啲大道理你要慢慢去研究。因為而家太多人碌電話啦，你碌電話即係我成日講。會唔會有645個？唔係，包括我自己，包括我自己。咁成嘅訓練即係唔係？因為我睇書㗎，係所以難少少啦。因為而家真係碌電話，因為有以前美國有個研究就係咧，你男人咧，其實男人咧係喺平均6秒，你就即係唔好睇咧，就轉台㗎嘛。哦，即係睇電視嘅時候。睇電視6秒。所以佢啲 advertising 咧，要喺6秒內一定要吸引你嘅。所以 YouTube 廣告係 YouTube 咁好啦，咁你而家啲電話更加啦，pop一聲，即係泛濫嗰啲資訊，你係咁讀。咁你任何嘢咧，喺幾秒鐘之內，你就要俾你睇到。咁你諗下幾秒鐘之內，你一睇你應該睇。有啲人咧係冇，即係唔好話 fact check 啦，立一立就以為好多嘢以為真㗎啦。咁所以係而家咧更加少機會去睇書。係啊，咁呢個其實有一個唔係一件好嘅事，因為我哋有啲真係有啲
理論或者真係大道理呢，你真係要去擺啲時間去鑽研，擺啲時間去了解，你先至明白嗰件事嘅來龍去脈或者係嘅發展啊，係個真相係點樣？係靠個電話嗰幾秒鐘嘈一聲就以為嗰件事就係咁樣呢，就真係好易武斷咯。咁即係或者藉在呢個機會啊，咁即係未必好多人睇，但係其實呢，真係又即係多啲機會去睇下書啊，或者咩？雖然都係少㗎啦，包括我機會都係即我嘅意思，我都係自己成日碌電話。咁但係唔好俾個電話控制到自己咯，因為自己以後點行係靠你自己你嘅腳去行，同埋你自己即係自己嘅諗法，行左行右都係你自己決定嘅。咁萬一你去做咗一個唔好嘅決定嘅時候呢，你可能以後嘅事情就一路都係向住唔好嘅方向。咁你 make 一個比較好嘅決定呢，係幫到你行一條比較正確嘅路。嗰條路未必係好易行，但係你多啲知識、多啲判斷力，可以幫到你去行一條比較一條正確嘅，即係正確嘅方向咯。咁呢度係會幫到我哋咁多位後生仔，包括我啊。後生仔，大家都係後生仔。係啊。咁跟住我哋落嚟，我哋每次嘅環節。遊戲環節。就係遊戲。係啦，就有少少遊戲，你要二選一，就係出條問題俾你二揀一啦。係啦，咁就你可以諗諗先回答。咁我開始先啦，係啦。好。係啦，林 Sir 想問先啊。係啦。我想諗下先。你可以問先。係啦，咁我個問題咧就同你即係見你都好 active 啦，就關於一個活動相關嘅。咁你即係就會揀咧係你而家有做緊活動，即係 keep 住就玩呢啲嘢啦，但係就冇得再學新嘢，定係或者係而家你可以不斷學新嘢，但係你就只可以不斷學新嘢，舊嘢你玩完之後就你冇得再玩啦咁樣嘅咧？你會想繼續 explore 多啲啊，定係你 keep 住呢而家有嘅嘢咧？其實我兩樣都想。咁就要揀啦，呢個揀咁一定要二選一啊！係啦，一定要二選一。我會覺得係要繼續去選，繼續去玩新嘅嘢。因為你要不斷 explore 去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嘢啊嘛。好，頭先我所講嘅就係人生不斷去學習㗎嘛。咁我梗係希望可以 explore。咁你起碼你曾經學過嘅嘢，你知道咗啫，知道咗，亦都或者因為其實你唔能夠每一樣嘢你都去 master 到最好。當然嗰啲有啲 master， 有啲 professor， 有啲 PhD 都係集中一樣嘢去鑽研佢嘅一生。咁我哋唔係呢啲咁樣嘅一份子啊嘛，我哋冇呢啲咁樣嘅能力嚇，冇咁嘅能力去咁樣，咁啊唯有去不斷去睇下窿窿罅罅有啲咩新嘢去不斷再 explore 下。係啊。不過我諗你以前玩過嘅嘢都會變成一個經驗，帶俾你新嘅諗法，然後再 explore 多啲。幾好呢個諗法。下一條問題究竟係咩咧？咁最後咧未諗到。諗下先啦。我諗到啊！嗱，我而家呢度好高質，我想講應該咁多集變最高質，因為阿 Ben 係一個阿 Ben 係中意科幻嘅人啊。咁我問你個科幻題，咁咧如果俾你揀咧，你想要時光機定係想要隨意門？二選一。時光機。係啦。隨意門。呢個嘢。嗱，高質咧，佢啊玩個掙扎啊！我諗我會揀時光機。因為男人咧通常都有好多 regret 嘅，男人喂，想問翻邊個先？唔係嘅，即係你嘅人生係越老咧，你會覺得哇死啦！以前得罪好多人啦，呢啲嘢，所以咧，我覺得時光機咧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 option 嚟嘅嚇。好，到你啦，
喂，我突然之間又諗到另一喂，咁你講先啦，高 Sir。係因為咧啱啱你講到話中意好科幻嘅嘢啦，因為我就有個諗法就係，如果可以俾你揀生活喺一個時代，你會想係喺30-40年代啊，抑或者係喺一個好未來好 cyberpunk 嘅年代？我講30-40年代佢未出世30-40年代想像嚟嘅啫。蒸汽火車唔知有未？世界大戰嗰啲年代唔啊！係我啱提過啦，我覺得其實要我揀，我都要揀翻係 baby boomers 嘅出世。baby boomers 出世到而家喺我講係即係當然喺我嚟講啦，我覺得係非常幸福嘅年代，因為我哋係喺嗰個年代我哋50年代出世。嗰個年代係一切都仲係好貧乏，即係喺香港啦，或者係呢個地方啦。咁對到而家，你諗下香港而家係好多嘢都好 advance。咁如果你係去即係 in general，如果你去到第度就冇得講啦。咁喺對我嚟講，係呢個年代係最好嘅。好奇問下呢個額外問題就係，如果60、70、80、90、00、10，你覺得邊個年代最好咧？其實好難講邊個年代最好嘅。對於每一個人嚟講，可能佢覺得佢呢個年代或者係最好。咁當然我自己，你話出生喺邊個年代？唔係，即係你最 enjoy 嗰10年。enjoy 10年啊！我 enjoy 10年可能係奮鬥嘅10年，即係奮鬥嘅10年係初起步嗰啲啊。唔係初起步到奮鬥嘅10年，係貓年即係9年的歲月嗰10年係反而值得係好懷念嘅，因為我同太太係即係將係公司係奮鬥個公司係我哋記得即係做到2-3點半夜係大坑頸揸車翻公司感受住，係觀塘 office 係。揸車係大坑頸翻去嘅，你諗下嗰陣時真係，然後6點幾起身湊個女翻學，咁然後繼續去翻工，但係嗰個係好懷念咯，嗰個年代。正路呢個時候咧，我就問一個好經典嘅2選1，呢個咧係根據心理學家高 Sir 提供俾我嘅。咁呢個咧就好多人都答得唔係咁好嘅，咁樣 friend 點答？就係咧嗱，呢個高 Sir 提供嘅。貓你中意揀？如果俾你揀，你會揀想養貓啊定想養狗咧？因為咧我知阿 Ben 啱啱有講過咧，佢個女咧係養狗嘅。咁但係如果俾你本人揀，你想養貓定係養狗咧？嗱，呢個涉及心理學嘅。我唔理呢個唔會我唔理心理學咩，我係可能我細個好早接觸有狗，我細個有養狗，咁變咗嚟講，我係都中意養狗，因為狗起碼佢會翻嚟。一翻嚟佢會同你親近啊嘛，貓叫佢玩揾佢噶嘛。英會心理學大師去分析嘅。係啊，到底係咩原因咧？呢個係咁我交翻高 Sir 先。每集都要分析多一次係嘛？因為咁講翻最初嘅理論咧係咪未必正確嘅？就係因為咩啊？咁因為有時啲嘢係好個人㗎嘛，你會知道係咪先？係啦，咁因為咁揀狗嘅人咧係嘛，即係佢證明佢會想同人聯繫多啲嘅。係啦，想同人聯繫多啲。中啊！係啦，係啦，心理學係啦。咁因為你都中意 enjoy 同佢，即係佢翻到嚟，即係你翻到嚟，佢會同你打下招呼啊咁樣，即係會同你親近多啲咁樣樣，都證明你係想同佢有多啲聯繫嘅人。係貓咧就比較多係即係啲諗法收埋喺自己嘅腦入邊嘅人。係，所以嗱呢個都啱啊，因為點解咧？因為阿 Ben 中意嘅興趣咧，其實都係同人互動為主嘅，即係無論係粵曲啦，你唱俾人聽；劍擊啦，同你對手打。咁你捉棋同人捉唔使講啦，係咪先？咁所以證明阿 Ben 咧係中意同呢個世界同人聯繫嘅一個人啦，係嘛？咁所以係好準確嘅。我哋快啲問下一題先，下一條就係咧你最中意嘅3部電影。最中意3部電影。係。哇！又或者3部書都得嘅，書都得嘅，書或者電影。你咁快，其實你好即係咁短時間好難㗎嘛。但係有一套西片咧係我都好中意嘅，好似叫《月黑風高》。嗰套片我睇到㗎，
嗰套係即係我係其中一套好中意啦嚇。咁仲有一套中文叫譯做女人香 Al Pacino 嘅嗰套又好睇嘅。電影喎，係啊，世界咁多套電影，咁但係因為佢係咪先啲翻譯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係咩？嗰套我都幾中意嘅。有一套中文片啊，中文片試下中文片其實都我諗係都係無間道㗎啦嚇，即係無間道1、2定3咧，定成個系列咧？咁啲嘢唔係，我覺得第一嗱係有分別㗎，有分別有啲人㗎。因為第4、第3咧，我覺得佢可能係先入為主嘅，即係可能係先入為主。第一套係一來個 script 好啦，個 script 真係你諗下，外國人都抄你下，即係其實個 script 係好嘅。聽我諗啊，但即係太短時間啦。其實好多可能好多好戲以前都唔咁啊，阿 Ben 睇咗70年電影啦已經。70年，一定多過你。我話俾你知，我睇嘅戲真係好多，因為我細個嗰陣時係喺旺角住。咁因為嗰陣時咧一張戲飛可以幾個人擁入去。係咩？你即係知啦，而嗰陣時咧係有有啲戲叫公餘場嘅。公餘場嘅意思就係5點半。5點半咧，佢嗰陣時係將嗰啲西片咧，就係擺落5點半。夜晚點啊？係啦，晏晝5點半。晏晝5點半。咁咧，嗰套戲院咧專喺我屋企隔離嘅啫，2毫子前座。4毫子中座，咁2毫子前座4毫子中座，咁我哋都叫做4毫子，因為前座得兩行嘅啫，係好難睇嘅，咁你即係買中座啦。咁嗰啲戲咧，多數係啲西片嚟嘅。咁我咧喺嗰細個嗰幾年咧，係差唔多日走去睇即係睇西片。咁變咗嚟睇翻譯就好快啦，即係點解睇中文字咁即係嗰啲字幕咁快？就係嗰陣時練到出嚟啦。咁同一時間亦都係講英文咧，練到我咧飲醉酒我就講英文。通常都係一飲醉酒就自然不然。之後嘅就嗰陣時係真係好自然咁入咗路啊，係啊。咁平時就唔夠膽啦講咧，但係飲醉酒嗰陣時就好容易就講出嚟啦。咁所以個就係佢真係喺嗰段時間係好開心啊！所以我睇好多戲㗎。咁even 你哋唔知咩知唔知邊個馮寶寶啊？知㗎，你哋知馮寶寶？馮寶寶嗰啲細個啲片啊，我哋都睇過。童星嘅時候。童星嘅時候冇睇過真係。佢童星嗰時候，其實佢可能細同我差唔多嚇。好，咁我哋最後一個環節啦。雖然我應該估到阿 Ben 會講啲乜嘢，就係你人生嘅座右銘啊，分享一個。座右銘其實係啦 ，to be better 啦嚇，即係因為其實冇人係 perfect 噶嘛嚇，咁但係講就係咁講咧，但係不斷都要學習 to be better 嚇，咁每一日都做好少少，只要你每日做好少少，其實依個收穫可能係好大嘅。咁我哋都係㗎，咁以前其實冇話到而家，我哋都係不斷有啲嘢都係不斷犯錯㗎。咁希望可以改善少少啊嗰啲脾氣唔好咁差啊，或者係即係做一啲嘢做好少少啊。咁其實已經係好得益不少㗎啦好，
好，咁啊多謝阿 Ben 今日嚟英會 Talk 第8集係接受我哋嘅多謝訪問多謝多謝。多謝。好，Be better， ，Be better，拜拜。唔係先，唔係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係喎喂我哋嘅 channel。係啦，因為係新 channel 啊，冇錯。 EA Fans Fans，記得多啲支持啊，因為咧我哋啱啱由零開始，由零開始咁，所以大家重新出發，多啲支持，多啲 share 1000 follow 留啲 comment，咁啊支持我哋重新出發。而家開始有翻㗎係嘛？係啦，係啦追到翻條片啊！就就揾得翻嘅。啲片喺我哋度嘅，但係個 channel 本身嗰啲 data 就冇晒咁樣咯。因為會比之前更加勁嘅。係啦，所以大家記得支持下，就咁樣啦。好下集見，拜拜。拜拜拜。